咁當你喺意大利讀完電影之後，翻到香港，一定咧就雄心壯志啦。誒、但係好似一開始嘅時候，你嗰個電影夢唔係咁順利喎。係的確係，因為咧當時我翻嚟咧，本懷即係叫做熱血。咁就發覺當時嗰啲片咧都係好多係啲可以講係動作片啦、功夫片咁樣咧，即係一喐一走埋打啦。就打定啊咁樣嘅。咁當然係商業上好成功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咧就我睇落去就好似覺得有啲唔係幾啱我嘅所想走嘅路線啊。咁嗯。同嗰啲電影公司老闆傾親咧，都係想我拍嗰啲戲，我唔識拍噶嘛。即係所以變咗咧咁反而嗰陣時咧，我張徹啊、胡金銓啊嗰啲，我都全部都見過晒㗎。即係因為我爸爸係電影行業噶嘛，嗰嗯。陣時胡金銓都同佢做過嘢㗎。嗰陣時胡金銓係我爸爸嘅副導演，同埋係哇。編劇。嗰陣時嗰個另一個大導演就係李翰祥咧，都係做美術啊咁樣噶，係咯。所以嗯嗯嗯。嗰陣時我翻到嚟咁，大家都傾啦。咁但係佢哋拍親嗰啲戲都係好商業，同埋好多啲都係動作嘅戲，我唔係幾啱我。即係而家係講到咧，就係咁我咪繼70年代嘅香港電影啦。70年代香港電影嗰陣時係香港電影非常之蓬勃嘅時間，但係咧就反而我覺得唔係太啱我做嘅，所以我就改咗去拍廣告咯，係咯咁嗯。樣。拍過啲咩嘅廣告啊？等我哋一齊喚起啲集體回憶啊！唉，拍過廣告好多啦，亦都未必喺度講，我冇準備到個 list，你明唔明啊？嗯你知道嗯嗯嗯。好多時啲廣告咁我後來開咗間廣告公司咧，的確咧，我哋拍嗰啲廣告咧，因為越做越開始老實講嗰陣時，我做過廣告方面嗰啲業績係相當成功嘅我請好多啲外國導演喎，嗰啲廣告哇。導演咁樣，係嗰陣時咁嘅。嗰啲香港啲廣告公司咧，4A 廣告公司嗰啲話事啲人咧都係外國人嚟嘅。嗯。佢有啲咩 project 有啲咩咧，佢都希望揾一個外國導演。咁我咧請咗幾個外國導演，就喺我公司度做做拍廣告啦。咁所以做個業績相當好嘅，嗰陣時拍啲廣告國泰航空公司啊，係咯，柯達啊，嗰陣時柯達咧仲係喺度噶嘛，係嘛，嗰陣時有香煙咧，係咯，係。仲係酒啦，咁嗰啲好 budget 噶嗰陣時，係嘛，係啊，因為就嗰陣時喺香港咧，啲細嘅牌子啊，啲本地餐廳啊，邊有錢去拍廣告啊？咁所以。冇可能嘅，嗰陣時全部俾嗰啲大嘢霸晒噶啦，尤其是嗰陣時香煙，哇，差唔多每一個 slot 你都有隻香煙嘅。咁嗰係。陣時我哋公司真係拍好多嗰啲大片啦咁拍埋添，唔單止話做後期嘅拍賣啊，同埋係成個 finish 啊咁樣，咁嗰啲 budget 好大嘅啊。嗯嗯。咁啊，其實做廣告做得好好啊！嗱，你又話啲 budget 又好啦，啲牌子又好啦，但係咧，你都繼續轉型，就開始咧就搞呢一個嘅電腦特效，又係點樣所開始啊？以就話，所以就同你講啦，好多後生人，你哋如果係真係要賺錢或者揾食咧，就唔一定要追隨你夢想嘅。如果我當時繼續做廣告，就乜嘢咧？我當然我冇放棄到喎，我就有一組人係專門做嗰啲嘅，嗯。但係咧我亦都冇放棄到喺電影方面嘅發展啦，係嘛？咁就變到我係當時因為受到啲荷里活片咧，例如Spielberg 啲戲啦，係。佢嗰啲 Close Encounters 佢E.T. 嘅 E.T. 先至犀利，係咯。同埋又有一啲好商業嘅戲，例如嗰陣時有 Star Terminator。Wars 未啊？嗱，Star Wars 有但係我反而唔係認真太中意 Star Wars 嘅，我中意 Terminator 同埋Spielberg 嗰啲戲嘅。嗯嗯。咁當然 Star Wars 佢嗰啲特技都啟發到我好多啦，因為後來亦都影響到我後來同 Lucas 間公司合作拍廣告嘅，係咯。
但係始終佢哋啲，始終啲 Spielberg 都係要靠 George Lucas 嗰啲科技去完成啲戲嘅。但係咧，我後來睇翻一個原裝嘅 Star Wars Episode Four 咁樣咧，係係睇住咧個 X-wing fighter 有兩條魚絲係冇抹走㗎，吊住嚟飛㗎。咯，咪就係話咯，係咯，咪就係話咯。咁我想覺得當時要用啲科技去apply 落去香港電影度啦，咁樣，所以開始研究嗰樣嘢啦。但係你讀電影嘅時候冇呢啲科技㗎喎，你點樣冇嘅，樣去到冇嘅，冇。認識啊？但係講唔係讀電影俾到我好好嘅嗰個基礎啊，嚇、嗯例如菲林啲基礎啊，我哋去 lab 啊，我哋去剪接房啊嗰啲嘢點駁埋啊咁樣咧，即始終係俾到我哋一啲好重要嘅基本嘅 knowledge 啊，係啦。所以而家咧，我之前咁講啦，啲後生人咧，你揸住個手機都拍到電影，你用一架普通嘅相機入邊都有拍 video 都拍到，太容易啦。咁所以反而咧，好多時出嚟啲嘢咧，即係唔係好似電影啊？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係好想同啲後生人講咧，佢哋拍啲嘢出嚟咧，太容易啦，嗰啲機器太容易喐啦。太容易做 effect 啦嚇，咁變咗咧好似 game 咁啊，冇電影感，冇電影。你講古仔咧，你係想你好似睇連環圖啦，你明唔明？唔係睇一部 storybook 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咧係兩種感覺嘅。同埋以前菲林貴咧，咁所以即係樣嗱，嘢都你講得諗過啱啦。度過，啲燈 set 好晒啦。而家唔係，試當真，試當真，唔緊要拍多幾剔啦。哦，有佢開住啦，有佢 run 啦，係咯，就唔使理咁多啦。另一種 discipline 嚟嘅呢樣嘢。不過我始終係覺得咧，嗱，尤其是啲 AI 啦，AI 嚟緊啦，已經嚟咗啦，太容易啦。即係我覺得咧，AI 會讓而家啲後生人咧更加係唔會睇書啦，更加唔會話去戲院睇戲啦，肯定唔會添啦。咁我 predict 咧，而家將來好多後生人個個都係導演啦，個個都係可以係 filmmaker，一個人都搞得掂，冇問題係好嘅。你等於你寫書啫嘛，你而家寫書，第日啲人係用 AI 嚟 complete 佢嗰個作品嘅，係 visual 嘅，係冇問題嘅，係好嘅。不過咧，始終要留意到一樣嘢咧，就唔好太容易用到嗰啲 tools 咧，而係濫用啊。係咯，濫用之後咧，你睇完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好似滯咗，你明唔明啊？咩都係大場面啊，咩都好似哇天花龍鳳咁樣咧，你呢個人會滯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喺個機會上同啲後生人講嘅。當朱家欣喺度講緊話，大家要小心啊，用 AI 啊，唔使下下都大場面啊等。但係當年你就係靠做大場面，跟住咧就殺咗條新嘅血路喎。我哋而家咧就已經係講到咧香港嘅電影開始有特效，咁其實咧亦都就係即係多謝荷里活有好多嘅電影咧，俾我哋見到，哇，原來咧 CG 啊，computer graphics 啊，唔使樣嘢咧都要係實質搭出嚟嘅。你要拍外星人咧，你做個模型，但係咧你亦都有好多嘢嘅電腦輔助可以做得到。咁而朱家欣咧啱啱攞咗呢一個終身成就獎啦，咁亦都咧就係講緊喺香港電影行業入邊，將呢啲特效帶過嚟，而且咧仲教育咗好多新嘅電腦特效方面嘅專家咁。咁但係當初朱家欣開呢一間嘅公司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喎。你係香港第一間嘅咁樣有規模地將特效帶嚟嘅公司，嗰陣時難唔難搞㗎？係相當困難嘅，因為咧你買一架電腦做咧係做唔到嘢嘅。嗰陣時嗰啲電腦慢嘅，好慢嘅嚇。咁嗱，講翻轉頭，我嗰陣時做廣告之後，好多 know how，好多技術，我就喺嗰度打咗基礎之後咧，但係我將廣告去轉移去到電影度咧，嗰個技術嗰個要求係多咗好多倍啊！因為咧，你諗下，我喺電視度睇嗰個畫面，同我哋喺電影度睇個畫面係大大好多。好多。
而且廣告所以咧，都係講緊30秒，你拍個咪就廣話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嗰、個、技術上啊，即係嗰個要求咧係高好多倍，而嗰啲設備啊咁咧都係有唔同晒嘅啦。所以咧係嗰度係另一個好大好大嘅挑戰，同埋咧係要去借錢先買到啲機器做到要做嘅嘢咯嚇。聽講借咗咁好多錢喎。哦，講緊係兩三千萬㗎啦，係啦，係咯，呢個係講係啊，緊80年代尾、90年代頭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嗰個年代好多錢㗎啦，Leslie。如果我而啲錢攞嚟家都好多錢啊！買豪宅就我已經嗰陣時個豪宅唔係好貴啫嘛，500-600萬一間已經好靚嘅，靚到不得了㗎啦。哇！但係你係投資咗2000，係二三百借咗2000-3000萬。係咁好彩還到嘅，即係還到嘅。咁即係我嗰陣時全公司一齊200人嘅 Leslie，所以變咗唔係即係還機器啲錢都唔係最大筆，我出人工咁用嗰啲地方啊，咁同埋燈油火蠟啊，咁開支好大㗎，係咯。咁好彩嗰陣時嗰個年代咧，適逢廣告係黃金時代。嗯，好多好多香港好多嘢都係好需要我哋做嘅嘢，例如講翻轉頭，香港啟德機場搬咗去赤鱲角嘅時間咧，嚇赤鱲角機場第一套去全世界發放嘅宣傳片咧，嚇，就係我係用電腦做出嚟嘅。咁嗰陣時都機場未起好噶嘛，係啊，咁我咪用電腦起出嚟咯，係咯，電腦起嗰條片出嚟咯。咁當時係攞晒好多獎，咁嗰陣時就係 show 到俾全世界睇，香港有一個咁嘅赤鱲角機場起緊啦，咁樣，同埋起咗之後個樣係點咧？咁我用電腦 visualize 出嚟嘅。嗱，而家咧可能聽眾們聽，咁啊買屋都係咁噶啦，你要咪行入去咧喺個 太容 showroom 度，易啦，係啊，撳個掣你就睇到間屋係點，你仲可以 walk through 添。咁但係咧當時你就真係講緊啲電腦都係唔知係486啊，定係又係幾萬嘅速度，然後亦都哦，冇 AI 冇成喎。梗係冇 AI 啦，冇 AI 嗰陣時係真係諗都諗唔到嘅，點可能發夢都冇？嗰陣時係呢慢，但係咁啊，雖然嗰啲電腦慢，但係好貴㗎。嗯，另外嗰啲 software 又好貴㗎，唔係得你而家用嗰啲 software 平到不得了啦。係啊，幾萬幾嗰陣時啲廿蚊一個 software 月都得。咪就係話咯，嗰陣時啲 software 好貴啊，尤其是仲話電腦 animation 嗰啲 software 好貴嘅嚇。其實咁樣咁都講唔晒咁辛苦，因為點解？例如嗰陣時我係尤其是嗰陣時拍嘅嘢係菲林嗯，，OK？哦，菲林咧拍咗之後咧，我要將菲林咧 digitize 咗佢，OK？你正所謂 即 Sir 佢入機啦。即係 scan 入去啦，係啊，但係一格一格 scan 嘅喎，一哇秒鐘有24格喎，一秒哇，鐘先有24格喎，咁一格 scan 咧。係要唔知好似係6秒啊，因為10秒我唔記得咗啦。總之諗你計呢個時間啦，一套片啊係個半鐘頭啦，當佢為2個鐘頭啦，啊，120分1分鐘乘鐘，60秒乘24格，再哦，乘翻15秒，你等於幾多時間去唔識 scan 咧？計，唔識計，係啊，天文數字嚟嘅，所以淨係呢啲咁嘅技術上嘅嗰個叫做 housekeeping 咧都不得了。咁唔嗯，單止喎，嗰陣時仲係要訓練啲人才啦。我香港都未有啲咁嘅技術嘅人才嘅，例如我，譬如我影咗呢個人着住嗰件衫係紅色嘅，出翻嚟要翻嗰個色噶嘛，你唔可以話變咗粉紅噶啦嘛，一定係轉翻紅色。所以呢啲顏色嘅處理好緊要嘅，嗰啲 colorimetry 啊。嗰啲係技術上，如果唔係出到嚟變晒樣啊、蒙咗啊，咁簡直達唔到任何要求。嗰啲人哋嗰啲睇出嚟嗰種質素嘅要求咯，咁樣。嗱，咁啊所以呢一啲呢啲咧，咧，去到有少少技術性，普通人未必知道哦，原來嗰件衫係應該係鮮紅，唔係粉紅，唔係棗紅嘅咁。咁呢啲就未必個個人都識睇啊。但係如果你講到咧，係即係差唔多係一代香港人一齊覺得嘩然嘅咧，就係《風雲》呢一套嘅電影。不如同我哋係啦。講下你做《風雲》嘅傳奇啊！
OK 啦，咁啊變到我積埋啲經驗之後，當然都好多痛苦經驗先去到某一個地步，話我係 ready 啦，去 take up 一啲好大嘅 project 啦咁樣。咁就適逢嗰陣時，嘉禾嗰位蔡永昌先生，佢係 in charge of 某一啲 production 嘅。咁咧就之前咧，我同佢係有咗一個合作啦，係人間有情嗰個咧就係稍為簡單啲嘅合作嚟嘅，就係將一啲舊嘅片啊融入一啲現代演員啊咁樣咧去interact 好似 Forrest Gump 咁嘅。咁啊經過呢個合作愉快，咁同埋嗰啲質素出嚟咧，大家都睇到。之後咧就佢就係準備要開呢套片叫做《風雲》啦，係啦。